我係啊。呀，仲唔快啲喺林大人面前跪低俾我踩兩腳？如果唔係嘅話，咁點稱得為我嘅 fans 啊？林大人嘅命令你都唔聽，好大膽喵！我遲到，我自錯杯。原來係酒飲，唔係啊！頭先我咪 po 咗張相上 DC，我哋 ready 緊支酒。係啊，呢個開波儀式ready 咗支酒，係啊冇錯，我哋 ready 咗支酒。支酒56度，6啊56哦56度，係6個不分。我唔識分嘅，對唔住啊大佬。我未飲啊 sorry。飲啊！換該食實係，我哋一齊睇。これが神々への審判である。媽冇把聲啊，係媽冇把聲啊！好聽，好靚啊！好靚哦，俾我擰住面睇下你，好靚啊，好睇啊！我哋直哇，好靚啊！我有啊呢個咧，呢個都有啊，呢個都好靚，三個都好靚啊，點算啊？我哋用住呢個先，用住佢原本嗰個先，係啦。點解係咁靚嘅？可唔可以展示？邊度有展示？呢度。哇！我哋去睇佢，幾靚！哇！好靚嘅啫。睇埋背脊，哇！啲頭髮咁亂嘅你啲頭髮，我幫你梳下佢。呢個全身，佢呢個咪扣嚟啊！呢個圓形，呢個金色圓形，可唔可以鎖住？唔係，扣我啊！好靚啊！有金色，有紫色，又有白色，之後而家換另一個外觀。哇！佢又呢個白色嘅扣好靚啊！成條鏈都好靚。我喺度，好睇啊！你哋唔覺嘅咩？然之後我哋一條嘢都好靚，但係之後我啲 friend 就開始話：我原來你中意觸手嘅咁樣。之後我唔係中意觸手啊，但係唔知點解次次話俾我啲 friend 聽，我中意嗰啲都係有觸手咁樣，即係白嘅大。蛋散真係有呢樣嘢，通常喺酒樓食到。我知喺酒樓有食到，因為我舅母好中意食嘅，係啦。咁我舅母好中意食得嚟咧，咁如果同親佢去酒樓食飯咧，咁佢嗌到我都有得食嘅，係啦。咁我都中意食嘅。咁但係咧，我有食過一隻咧，唔係喺酒樓食嗰種，係嗰啲舊式小食店啊，可以買到嗰種餅餅嗰啲咧。咁佢就係炸到好硬身啲咁樣嗰種，然後就佢嗰種就係冇落糖漿嗰啲咯，佢係就咁翹咗一個
蛋散嘅形狀出嚟之後炸咗嘅餅咁樣做咩喎 Tesla？而家部分酒樓都有，係啊，而家部分嘅酒樓都見過，但係好似最近食開嗰幾間酒樓都冇見過，所以都冇見到舅母嗌，可能舅母俾人奪捨咗，唔係講笑啫，之前都係講笑咁講舅母俾人奪。林喵，呢個就係我琴日講噶啦。你哋幾時有食過？請問幾時有食過？唉，我仲要唔止一張，仲要唔止一個人有寫林喵走音啊！我冇氣定走音啊！呢個係你哋係冇食過噶，所以係唔會有得再食嘅呢一個機會。OK， 首先你哋第一次都係冇食過先啦。咁點會係我咧？唔好食，好過分。唔知講唔講得？希望林媽唔會睇翻我個台啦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嗰時高中啊，放咗學啦，咁自己走咗去，真係我自己一個人走咗去睇呢個18+嘅真人版。BL 劇做咩個 TWP 咁咧？咁我都算早嘅，咁我就好早入咗場，咁坐咗喺度等啦。咁我前面咧就見到一 no 唔好 call 林媽過嚟 ，OK？ 佢去咗玩，唔好理我。咁咧我咧就即係一入場嗰時咧就見到有一 pair 情侶，我 shit 做咩啊？煤炭屎屎咁咧。我嗰一次一入場咧就見到有一 pair 情侶咁坐喺度啦，咁我都覺得正常嘅，諗緊係邊套，都唔係18+嘅，總之要夠稱先入得咯，所以我有啲 friend 唔入得咯嗰時係，所以我要自己睇，咁然後咧，咁我坐低咗啦，之後咧就喺度等開場，同埋睇下有啲咩人會入嚟睇啦，跟住見到咧。有一個男人走咗入嚟，之後我第一下以為佢唔係想過隔離睇，呢個嘅嗰時係金剛啊，係咪金剛 King Kong 大戰呢個嘅哥斯拉，同埋嗰套戲都同時上場。咁原來我就喺度，佢會唔係想過去隔離睇 King Kong 㗎？會唔會唔小心行咗入嚟㗎？之後望咗陣唔係喎，佢又真係坐喺度嘅，咁 OK 咁。之後咧，咁就有兩個男嘅走入嚟。之後咧，見到佢哋行入嚟咧，又第日行翻出去喎。咁我以為佢哋行錯入院啦，點知咧，佢又真係行翻入嚟坐低嘅。之後就咁然後咧最爆嘅應該係咧，我睇完套戲咧，咁有另外一個應該係都係一個單丁嘅男士啦。咁自己走入去睇啦，你唔入得至奇啊！煤炭屎屎，講到邊啊？臨尾睇完套戲啊，完場啦，咁我就見到咧有個單丁嘅男士咧，急腳咧，唔知點樣咧，攞個袋咧遮住自己前邊嘅下邊咁樣之類嘅嘢啦，之後就晚7點出門口遇到阿陳師奶，家寶應該講啲咩咧？早喵出貓係叫林喵出嚟嘛？唔係啊，出切啦嗰啲叫，唔係喎，出貓係等於叫做出貓，我淨係識出貓，我淨係識講佢叫出貓，偷睇答案嗰啲咧。家寶應該同陳師奶講，陳師奶晚安，陳師奶晚上好啊，陳師奶早唞。咦，陳師奶食咗飯未？喂，陳師奶夜晚黑出街因住仆親啊？咦，陳師奶食咗飯未？唔會嗌早唞晚上好吧？亦都唔會晚安吧？香港人係唔會咁樣講噶。中文考試出林喵，咁就應該出唔到貓噶啦，你哋。
你哋嗰啲唔叫做出喵，你哋嗰啲叫咩咧？擺咗個吉祥物喺度。喂，陳師啦，夜晚出街小心啲仆街。手術個病人會唔會應該會死？唔應該唔建議咁樣話嘅。我未 D 晒喎，佢個肺攞唔到，佢個肺攞唔到出嚟喎。攞多次先得，咦？點樣攞？咦？我攞唔起。嘿，佢就嚟冇血咯喎，但係我覺得我哋都係攞咗佢個肺出嚟先啦。咁樣呢？嘿，喂，上嚟啦！棘住咗，哦，得啦，我哋試下放住先啦。佢個心臟係，喂，咁呢個位，哇，個電鑽自己移動緊，喂，唔建議個電鑽自己喐嘅，可唔可以過返嚟啊？ちょっと呢？啊，得啦，病人唔好意思啊，等我，我掂埋呢條骨。掂埋條骨先，佢唔係，係條骨，係條骨，係啦，係條骨啦。我 miss 咗好多 comment 就陣間先讀啦。我再讀 comment 佢就死㗎啦，雖然佢好似已經死緊。咁喂，心臟我嚟咯，嚟到，我隻手好似抽筋咁，攝隻手指入去，唔係攝隻手入去都唔得啊！喂，喂，冇撩住，等陣，唔係咁嘅，得，我唔係轉呢邊啊，先至嗰邊，但係點解？攞到未？攞唔到啊！我咪未黐血管其實係攞個血管，唔係攞個血，攞把刀先，攞個血管嚟先。喂，棘住咗，咁樣啦，把刀有啲難控制，我係咪應該切晒佢成排骨？但係，攞，我覺得佢就死啦。做咩話？阿四叔，我見到嘅就係得咁樣咋？阿哥，何？今日嗰啲嘢純粹娛樂嘅啫，我哋冇笑人嘅成分，純粹淨係睇嘅時候笑啫。之後一定要尊重翻其他有任何問題嘅人。OK， 記住 YouTube 唔好黃標我。OK，thank you， 多謝 YouTube。多謝 YouTube 爸爸，多謝，唔係純笑，純娛樂成分今日 ，OK，淨係今日，淨係呢一刻 ，OK， 其他時候我哋遇到真正需要幫助嘅人，我哋唔好笑佢，我哋需要幫手嘅 ，OK，
翻譯機壞咗啊！做咩啊？